請咗兩位嘉賓嚇，咁呢兩位嘉賓咧，我一陣先介紹下佢哋同埋我點樣認識佢哋先。一位彭生衍生行彭兆顯先生啦，咁另外一位咧Carmen Kwan嚇，咁佢哋都係兩位咧都係衍生行嘅創辦人嚟嘅。今日咧我哋好高興咧就訪問下彭生點樣創業，同埋Carmen點樣幫彭生創業啦。好啦，咁彭生，係你好，老師，係咁大家都知道咧就衍生行呢個係你創辦嘅名，係同埋即係一路都以來咧都係創立呢個品牌管理嘅公司。咁不如你講下衍生行呢個名嘅由來咧？我知道係會唔會由你個名衍生出嚟咧？因為我哋而家成日講財經就講衍生工具，咁會唔會有啲咩拉楞咧？都拉楞，真係拉楞咗我個人嘅。咁我最主要咧就個名咧，嗰時我哋想創立呢間公司嘅時間咧，都諗咗好多名。咁我之前亦都喺工作嘅時間，間公司咧都係有個新字嘅。咁我見到成日咧股票財經成日都衍生，因為本身我個名又係有個彭兆顯，咁不如用個衍生咁創立咗個衍生行咁樣。生意又係生，係啦，亦都係咧，生命又係生，係啦，生生不息嚇。衍生好啦，咁衍生行咁有即係啱啱我諗創立咗都10幾年啦，係咪？係15年㗎啦，15年啦，今年就15年15週年。咁我就知道咧，就係當時嚟講咧，你哋點樣去創業，同埋第一單你哋做生意係點樣由來？譬如攞個品牌翻嚟，又係乜嘢品牌？係第一個你哋嘅品牌啦。我哋第一個攞翻嚟嘅品牌咧係代理嘅品牌咧係花世界。花世界，好嘅，做咩嘅咧？咁當時嚟講，點解揾佢，或者點解係咪佢哋揾你嘅？之前咧整間公司我哋成立嘅時間咧，主要咧我哋係做貿易嘅生意嘅。咁我哋睇到嗰個匯率嘅波動性太大嘅時間咧，所以咧我哋咧就去尋求將公司去轉型。咁轉型嘅過程當中咧，我哋感覺再做貿易嘅生意應該好難做。咁我哋轉型咧就去想話做啲代理嘅生意。咁代理嘅生意咧，我哋嗰時咧見到整個市場咧嗰啲沐浴露嘅市場咧亦都非常之龐大嘅，因為做每一個消費者咧每日咧亦都需要沖涼嘅。咁亦都喺嗰陣時睇到整個市場咧嗰個洗滌產品咧嗰個價格咧都係而家國際品牌咧居多。咁我哋想話，我哋會唔會有機會咧攞一個品牌咧個價格咧又係比較相宜啲嘅，品質亦都係優勝嘅品牌嚟做咧？所以咧我哋嘅機緣巧合之間咧，我哋就揾到呢個花世界作為我哋第一個喺香港代理嘅品牌。咁Carmen，我想問你啦，我知道你一路都係咧幫彭生同埋幫公司咧做即係市場嘅策略嘅。咁你喺第一步去做呢個新嘅品牌或者繼續品牌，你咧咩市場策略咧？係咪即係係喺個市場揾一啲咩廣告嘅位置翻嚟幫佢哋落廣告？我知道咧，間公司都係大部分廣告都係錢佢哋出㗎，不過咧計劃係你哋俾嘅。咁你點樣計劃佢哋咧嚇？之前咧淨係喺電視嗰度啲媒體度落廣告嘅，咁喺香港咧有好多渠道可以滲入啲廣告，而嗰啲消費群咧係會睇嘅。譬如我哋逢星期五喺啲報紙嗰度落廣告，因為逢星期五咧超級市場咧嗰啲會做特價啦，好多品牌都會做特價，咁係好多精明嘅消費者啦、太太嗰啲 OL 都會睇晒所有連鎖店有咩特價，咁我哋都會同花世界嘅老闆傾翻呢啲落廣告落得準確啲咯。如果唔係嘥咗啲廣告費，而又落唔到廣告嘅效果咧，咁咪對個品牌唔好。同埋我哋都要俾翻啲功課佢哋，我哋落多啲貨。係啊。咁最重要就係有一樣嘢咧，就係彭生你都即係一路都做得好好就係。喺香港，你知道啦，成個市場咧都係有幾間藥房啦，同埋即係銷售點或者超級市場壟斷晒嘅嚇。但係佢哋咧就即係打入去有新嘅牌子打入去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嘅。咁你點樣去令到佢哋咧信服你個牌子咧，可以同佢哋一齊去合作，令到佢哋俾你咧係免費上架咧，而且到時推廣咧？我哋對呢個品牌去推出去嘅時間咧，我哋第一個品牌推出去嘅時陣咧，係一個比較非常之困難嘅時候，因為我哋係第一，我哋未有代理過呢啲品牌咧，咁我哋嘅時間咧，我哋會比較做一份比較周長啲嘅計劃俾佢。我哋預算我哋上緊每一個連鎖店嘅時間咧，會上幾多間嘅鋪啦，每一間鋪咧，每一個條碼咧，每一個月嘅銷售額大約係幾多啦，咁我哋俾佢連鎖店嘅利潤係幾多個點啦，咁會
每一個月呢，大概會可以賺取到係幾多個錢嘅回報咯。咁令到佢舒服咗去入呢個產品啦。第二亦都我哋要做一個比較周長嘅計劃俾佢。我哋當呢個產品上咗佢嘅架嘅時間呢，我哋有啲咩嘅計劃，有咩推廣嘅計劃呢，同佢一齊追埋去做呢個產品，令到佢嘅產品嘅銷售呢亦都逐步嘅提升，亦都唔淨止係賣我哋呢個產品，會買我哋嘅產品去引進佢其他嘅客嚟呢，帶到幫助我哋其他嘅銷售咯。咁嗱，我知道你一路到而家都有成18個牌子幫人哋去管理啦，或者係即係喺香港都銷售啦。咁但係亦都係有開始咧，就即係我諗喺03年都開始用自己嘅品牌開始咧建立嗰啲產品㗎啦。你可唔可以講下呢樣嘢？點解後尾又用自己嘅牌子去做？咁同依家現時有冇乜嘢嘅衝突咧嚇？因為我哋睇到喺03年嘅時間咧，我哋睇到整個香港嘅經濟各方面咧，同埋呢啲消費者咧對嗰個保健啊，同埋呢個中成藥咧逐步咧有個認知，同埋逐步咧都喜歡呢啲咁嘅中成藥嘅產品同埋保健嘅產品。咁我哋喺03年咧，我哋就創立咗個衍生呢個嘅品牌。咁我哋初時嘅時間咧，創立呢個品牌嘅時間咧，我哋都係以一個跟風形式去經營呢個品牌嘅。但我哋經營到一段時間嘅，我哋感覺如果係以而家呢啲咁嘅跟風式去做一個品牌嘅嚟講呢，嗰個風險非常之大，同埋亦都冇辦法對公司呢賺取到嗰個利潤。所以我哋由04年開始呢，我哋就同緊呢個大學啦，呢個中藥研究所啦，正係呢個研究同埋去開發新嘅品種。咁我哋亦都喺08年嘅推出我哋新嘅呢個產品，開奶茶同埋七星茶。咁開奶茶、七星茶呢，亦都我哋用一個新嘅推廣模式去做一個推廣。因為呢類嘅產品呢，原則上呢係一個比較古老嘅產品，因為中藥嘅嘢人哋以為都係一個比較古老嘅嘢嚟嘅。咁我哋將呢個產品呢，提取為呢個顆粒劑。咁令到咧父母咧去唔需要咧再翻去買啲藥材翻屋企去煲翻到嚟嘅時間咧，只係用啲滾水啊、開水啊，咁就沖出去咧就已經可以飲得嘅。咁我亦都呢兩類產品咧係針對小朋友嘅。所以我哋對呢兩個產品嘅研發咧，我哋都花費咗好多嘅金錢落去做個研發。依家你知道啦，喺國內同埋香港中藥咧都真係升得好犀利嘅，中成藥啊、啲中藥材都升得好犀利。成本嘅控制對你嚟講會點樣樣，同埋你點樣控制令到即係嗰啲產品係咪好快可以轉嫁到俾消費者身上啊？部分嘅產品可以轉嫁咗俾消費者嘅，但係亦都我哋呢對呢個藥材嗰方面嘅採購呢，我哋係以一個比較半年或者1年嘅計劃呢去做一個採購。咁喺呢方面亦都大大降低咗我哋嗰個產品嘅成本嚟嘅。因為我哋可能會1年之間呢，我哋要了解到而家可能有啲乾旱啊，對有啲部分嘅藥材呢個收成可能會少咗啊。咁少咗嘅呢個收成嘅時間呢，藥材一定個價格會提升嘅。咁我哋所以會喺早段嘅時間呢，去落定呢啲訂單，訂購整年嘅嗰個計劃落去呢，咁令到嗰個成本呢就大大降低，同埋唔會話經常性嘅調整價格咯。喺個市場策略之中呢，咁頭先我哋講開即係關於即係點樣將一啲即係比較舊式嘅頭先彭生你講嘅舊式，即係佢個市場策略，咁中藥成分啊，咁包一包，你哋又將佢咧係變咗開奶茶，比較容易接受嘅。有冇講多一啲即係點樣去諗到呢個方法出嚟咧 ？OK， 我哋以前嚟講咧，我哋就係以鄉間嘅方去做呢類咁嘅產品。咁我頭先所講嘅呢類嘅產品咧，以前咧要買翻呢啲咁嘅藥材翻屋企去煲，亦都要煲個幾鐘頭嘅時間咧，非常之辛苦。有時亦都屋企人一唔小心咧，可能煲過咗籠咧，咁燶咗咧，成煲嘢就冇樣㗎啦。咁令到而家好多嘅困擾喺度，特別而家年青一代咧，佢哋真係冇咁多時間，同埋而家香港居住環境比較細，所以佢相對嚟講咧，呢類嘢對佢嚟講係一個困擾嚟嘅。咁我哋睇準呢個市場嘅時間咧，我哋之前我哋研發咗出嚟咧，開奶茶同七星茶。
咁我為咗呢啲嘅產品咧，我哋要點樣去證明咗俾我哋嘅用家、我哋嘅消費者，我哋嘅產品真真正正係有療效，去幫助到好多人都質疑呢樣嘢，係啦保健產品好多嘢都好誇張啊，廣告好誇張。咁你哋點樣面對呢啲咁嘅大家咧對你質疑嘅方法咧 ？OK， 呢個亦都而家喺現今嘅法例上咧係冇得誇張嘅。而家政府咧衛生署咧對呢個監管非常之嚴嘅，即係你廣告都監管係啦，廣告都監管嘅，即係要有一個不良醫藥廣告條例，亦都去監管到你產品咧。如果你冇咁嘅療效嘅嘢咧，係唔可以去宣稱咗你有個療效。所以我哋喺呢個而家嘅新開發嘅產品上咧，我哋係非常之嚴謹，亦都我哋希望對我哋嘅消費者、對我哋嘅用家一個交代。我哋而家做嘅所有先開發嘅產品咧，第一係藥典配方，即係喺國家藥典方上咧有呢點嘅方嘅，亦都經過臨床去認證，去證明咗呢個產品有咁嘅療效嘅，我哋先去推出嘅市面嘅。亦都我哋喺個產品嘅同每一個廠家嘅合作嘅時間咧，我哋都會做到三檢。三檢嘅就係而家嘅製造嘅廠家喺國內度做提取呢啲廠家咧，必須咧係 GMP 廠。佢 GMP 廠亦都係要入邊嘅含量嘅檢定檢測咧，係符合咗佢所標示出嚟嘅成分。第二咧，亦都我哋會送去香港認可嘅檢驗機構，譬如廠商會啊、SGS 啊、標準呢啲化驗所咧去做一個化驗。咁亦都我哋會喺而家香港嘅 GMP 藥廠去做呢個製造嘅生產嘅過程咧，亦都會做一個驗證，去證明呢個產品出嚟嘅成分有入邊有咁嘅療效，亦都有咁嘅成分達到呢個標準。咁我哋三個檢驗咧，去證明咗我哋呢個產品真係有咁嘅成分喺度嘅時間咧，令到消費者咧對呢方面去認同。冇錯，係啦。咁啊頭先你即係大家都提過關於個藥材嘅，依家升得好犀利嚇。係。咁有幾樣嘢我想問下，第一就係話你頭先所提，你哋每年都係咧係去採購半年。咁你有冇發覺咧？就有啲真係你發覺哇，會升得好犀利喎！一種採購多少少，就唔係叫做炒賣啦，擺喺度你有用嘅。原來發覺真係原來咧，自己眼光咁犀利，升得好多咧嚇。我哋嘅採購咧，譬如話我哋而家做緊嘅活絡油啦，咁啊薄荷腦啦，咁亦都喺呢幾年嚟講咧，漲價咧漲咗幾倍嘅。咁另外我哋而家嘅藥材咧，譬如太子參啦，咁太子參咧亦都喺呢近年嚟咧，即係呢一年咧。係升咗成6、7倍嘅，咁我哋相對嚟講，我哋一早知道有啲乾旱啦，有啲地方失收啊，咁我哋嘅時間咧，我哋係大量採購，但我哋所大量嘅採購咧，我哋唔係嚟炒賣嘅，我哋只係留翻嚟我哋自己嘅產品，喺製造嘅時間咧，唔會令到我哋嘅成本咧去上漲太快。咁樣。咁你依家咁嘅情況之下，依家藥材只有升，咁你睇唔睇到成個藥嘅板塊啦？對藥嘅板塊咧，我哋係非常之睇好嘅，同埋而家咧喺好多嘅用家度咧，佢都認同呢個中藥嘅療效，因為中藥咧亦都可以治本嚇。咁亦都可以治根，即係你如果真係有傷風感冒啊成咧，佢呢啲咧長期去服用呢啲咧，亦都會減少以後去有感冒嘅情況發生嘅。整個中藥嘅發展咧，我哋係十分之睇好嘅。對呢個行業咧，我哋係抱非常大嘅信心落去。所以我哋點解會喺香港咧投資咁大嘅金額落去喺科技園咧去做呢啲 GMP 廠咧？咁我哋而家整個投資金額咧喺呢3年之間咧，我哋投資喺呢個中成藥呢個板塊上咧，我哋係投資成2個億嘅資金落去，發展呢個GMP 廠，連埋廠房係啦。咁呢個亦都我哋相對嚟講喺香港嘅藥廠嚟講咧，可能係我哋一個投資規模算係最大嘅一間嘅公司嘅。我哋睇好香港嘅中成藥嘅發展，亦都睇好國家對中成藥一定有一個扶持嘅嚇。